好唔好睇咧？咁咧跟住落嚟咧，係啦，你俾啲掌聲我哋先啦，冇啲掌聲我哋跟住落嚟仲有好多動作表演俾大家睇。跟住落嚟咧就到我哋黑帶霸團謝頌敏師傅為大家示範太極啊！關於健康嘅資訊啦，好多食嗰啲8成糖嘅靈芝啊，其實咧謝師傅咧都有，平時咧都有食翻呢啲嘅。哇！不過咧食完之後咧，當然去鍛鍊下功夫嘅時候咧，就要去練下行與人拳嘅太極啦。咁所以咧，佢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咧，佢嘅技術咧，除咗係好柔之外咧，仲可以演繹一個好勁嘅動作俾大家睇到㗎。哇！好精彩啊！你啲掌聲唔夠大聲，我可唔可以俾大力啲掌聲先？